同學們大家好，今日我會講一講2016年 DSE 卷1嘅第13題，咁就係關於5條題目嘅文字嘅語譯。咁其實喺而家 DSE 咧都比較少出呢一種嘅，即係比較少繼續問10分嘅題目，咁就5個語譯。咁但係其實喺我哋做呢啲文言語譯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可以訓練到我哋嘅文言嗰個語感啦，同時都可以擴大我哋嘅文言字詞嘅知識量啊。咁所以就同大家簡單講一講，當我哋面對呢啲文言語譯題嘅時候，點樣先至可以最有效咁樣去攞到最高嘅分數。咁首先咧，當我哋其實我哋處理任何嘅語譯題咧，我哋都要做幾樣嘢㗎。第一咧就係我哋要處理嗰個字嘅詞性，即係話其實喺我哋做嘅時候，我哋應該先諗清楚到底呢個字嘅詞性係乜嘢？佢係名詞、係動詞、係形容詞、係副詞、係連接詞，即係我哋首先要揾到個詞性先。第二，我哋要嘗試揾一揾咧呢個字嘅係褒義定係貶義啊，即係佢個詞語到底係正面咯定係負面嘅意思。咁亦都可能中性啦，當然。第三，就我哋要嘗試去從上下文咧去推測呢一個字咧嘅詞語嘅意思。咁呢個就係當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我哋最起碼要處理嘅3樣嘢啦。咁首先我哋睇一睇第一句，放貴子之南遊也，驅車將賴之鄉。佢出現喺文章咧嘅第4段㗎。咁佢就講咧有貴子一個人啦，貴子呢個人咧佢就南遊啦，即係南邊嘅遊玩啦。咁驅車咧將賴之鄉，咁就揸下車去到。好，將賴呢2個字咧，好多同學唔識啊。咁但係其實我哋睇個部首咧，我哋會發現佢應該係同疾病個病咧係同部首嘅。咁應該都係啲疾病事行嘅一啲嘅地方。到不測之波呢2句咧，我哋好明顯見到咧，佢哋呢2句嘅句子咧嘅詞性咧係某程度上係相似嘅。譬如到啦係對驅啦，不測咧係對呢個將賴啦，跟住2個都有個之字，然之後後邊咧呢個係波同埋鄉。咁鄉當然係啲鄉村啦，波可能係啲波浪啦。咁呢個波浪係3點水，所以佢係應該係啲水嘅意思。咁呢個係陸地上邊嘅，一個係海或者佢係水上邊嘅。咁水係不測嘅，不測。如果同學咧對語言比較即係有一啲嘅知識咧，你應該會覺得我哋會有聽到話天有不測之風雲啊。咁呢個不測其實同呢2個不測其實係相同意思嘅，就係話天咧啲風同埋雲咧，其實係我哋預計唔到㗎，喺以前嘅時候。咁所以呢個就代表預計唔到嘅意思。咁就即係話佢會經過或者係佢會搭船啊嗰啲去遊走一啲嘅波浪啦。呢啲波浪咧係預測唔到㗎，可能有時風平浪靜，有時候巨浪滔天。咁跟住個貴字咧，佢去朋友，去就離開啦，去國懷鄉啦，離開朋友啦。獨身無所事事，咁獨身應該係自己一個啦。無所事事而自瓊海。好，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先計唔到個字先，呢個字易啲嘅。瓊海咧，根據上文咧，其實佢應該係一個地方名嚟㗎。咁同我話唔知喎，唔知地方名喎，你後邊都睇到呢度㗎。北極瓊海南抵燕，抵係抵達啦，燕係燕國啦。南極瓊海，南極瀟湘啊嘛，南邊最遠嘅可以去到瀟湘，南邊最遠可以到達瓊海。咁瓊海同燕都有地方名，所以我哋會知道咧，瓊海呢個字咧，佢應該係個地名嚟㗎。咁既然呢一個係名詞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估到呢個之字咧，應該係一個動詞嚟嘅，或者佢係形容詞啦。但呢度應該動詞嘅機率大啲啊，因為前面跟咗個而字。而做啲乜？咁呢個之字咧，同個瓊海咧，而乜嘢一個地方？好多同學咧，呢一度咧，佢會諗到呢個之字咧，其實同呢一個嘅字咧係同音㗎，係通假嚟㗎。咁所以好多同學就會諗而到達瓊海獨身無所事事而到達瓊海，咁就大家覺得都好似好通順喎。但有個問題啊，就係如果到達瓊海咧，佢前邊係講緊佢揸車
去經過一啲嘅鄉地，去搭船去，跟住無所事事而乜嘢頃海。咁呢一個之字咧，其實佢解做前往咧，會更加準確㗎。嗱，點解咧？因為到達咧，其實個意思係指咧，到達嘅意思係即嗰刻，即係譬如我到達咗九龍塘，我到達九龍塘，即係我嗰刻我去到，但係我哋前面我哋見到咧，佢唔係到達嗰一刻講嘅，佢係去緊，佢係去，佢無所事事而去啊嘛，所以其實譯做前往或者做去咧，會更加準確㗎喺個詞語嘅意思入邊。咁所以我哋已經理解到呢一個嘅字啦。然之後我哋睇翻放字，呢個放字咧，嗱佢係呢個放字咧，佢係成句子嘅第一個字嚟㗎。第一個字之後咧，佢跟住嘅係一個啦，係一個名詞。呢個名詞係一個人。咁我哋會諗喺名詞前邊嘅一係動詞啦，一係形容詞啦，一係就副詞。咁因為句首即一句開頭啊嘛，咁佢可能係一啲譬如因為啊、如果啊，即係啲副詞或者一啲嘅連接詞都有機會。咁我哋望一望呢一度，放季子之南遊也。季子之南遊咧，好明顯係一個名嚟㗎啦，即係季子向南邊遊玩啦，或者南遊咯，遊覽南邊啦。咁呢一個咧，放咧。應該咧，佢唔會係一個動詞，即係我哋都好少將個動詞擺做句子第一個字啦，亦都好少會係形容詞嚟嘅。即係譬如小明快樂地玩耍，咁我哋好少會將個方字咧，即係好似會將第一個字咧變成形容詞。咁呢一個方咧，佢其實喺詞性上邊咧，佢屬於一個副詞。咁呢個副詞係咩意思咧？季子南邊遊玩，驅車將賴之鄉。佢揸住架車經過呢一啲疾病橫流嘅地方。咁呢度係經過，揸車經過，同後邊嗰個連住嘅而前往。咁呢個方字咧，其實咧比較難譯㗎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同學咧，嗱呢個真係考大家同學細個嘅時候有冇記一啲成語？如果同學記個成語咧，會易理解啲嘅。有個成語咧叫做方興未艾，即係譬如呢個潮流咧方興未艾，艾嘅意思咧係停止。咁艾係停止，興就係興盛咯。佢乜嘢興盛？未停止，其實佢就講佢興盛緊啊，佢正在興盛啊。所以呢個字咧，其實係解正在，或者係解正值，即係興盛緊嘅意思。或者呢一度就係講佢去緊南邊，咁佢就過經驅車將賴之鄉到不測之坡。咁有同學咧就會講剛好季子咧就剛好南遊，但我哋會知道上文下理咧，季子係中意去外邊玩㗎。佢剛好南遊，然之後就驅車將賴之鄉，咁即係話個文句重點就係佢剛好南遊嘅時候咧，個地方咧就發生好多嘅疾病啦。咁呢個喺文句入邊嚟講係唔合理嘅，因為佢嘅意思，因為文章意思係想講季子南遊嘅時候咧，就經過呢一啲嘅地方，咁咧就去到就前往瓊海。咁去到嘅時候咧，就颶風夜發屋，即係颶風就捲起佢間屋。咁所以佢唔係想講佢剛好喎，而係想講佢去緊。咁跟住啦，跟住就益幽控啦。咁呢益字應該比較易理解啊，益就係近啦。咁大家同學如果有記得詩説入邊有一個叫勝益勝如益如咧，咁呢個都應該係唔難去理解㗎。跟住咧就講一講最尾呢一個先，最尾嗰度咪到二啊。四方之士聞者，咸以斯來會。
咁呢度啦，阿盧咧就第7段啦，盧咧就建成咗啦。咁就好多人都有詩歌啦。咁四方嘅事聽聞到，四方嘅人咧聽聞到咧，乜嘢以詩來會？咁以詩來會應該好易理解啦，就係以詩歌啦，即係用詩歌咧嚟會面啦，嚟會啦，或者係嚟相聚啦。咁我哋見到咧，佢已經有一個動詞就係相聚，亦都有名詞啦。咁所以呢個句子有動詞有名詞嘅時候，呢一個咧其實比較大可能係應該得一個副詞。咁佢唔會喺形容詞啦，因為形容詞後邊應該只需要跟個名詞喺度啦。咁佢都應該唔係一個動詞啦。咁呢個係副詞嘅時候咧，呢個鹹字咧，其實如果同學有記一啲成語咧，有一個成語叫做老少咸宜啊，即係話我呢個電視節目咧真係老少咸宜啦，個個都啱睇。咁呢個鹹字其實就係解都或者全嘅意思，全部嘅意思，咁就會準確啦。咁最後咧就睇翻呢個讓字啦。呢個讓字咧，當年咧係好少同學啱㗎。如果冇記錯，應該係得6% 嘅同學係答啱嘅啫。咁我哋睇一睇，客有讓愚者曰，愚係我啦，我就係魏希。第5段呢一句，客人咧就有乜嘢愚者啦。咁我哋見到兩個提示嘅，第一咧呢個愚字咧佢係言字部㗎。即係佢咧應該係同説話係有關㗎。第二，佢應該係個動詞嚟㗎，因為後邊跟咗愚啦，前邊係有客人啦，客人應該要做一樣嘢㗎，咁所以佢應該係個動詞，佢亦都應該係個同説話係有關。咁個問題就係我唔可以講個打個説字落去㗎，因為我仲要理埋個詞義啊嘛。同埋我理埋個褒貶嘅意思，咁佢嘅意思係咩咧？我哋望一望，客人咧就有乜嘢餓啦，咁佢就話咧，子之兄弟一生矣，又為子之言之重。咁貴子好舉債由，咦？而家咧貴子呢個人咧，佢喜好啦，佢會啦，佢愛啦，舉債即係借錢啦去遊玩，往往咧無故就冇緣故啦，冇緣故就衝一啲嘅危難啦。咦？咁佢都冇原因就衝一啲危難，佢都幾中意冒險啊，或者幾唔理智啊。咁冒險咗啊，而子不禁而你唔禁喎，你唔禁止佢喎。咁我哋要發現咧，嗱，題目俾咗嘅貴咧係排行最少嘅弟弟，註釋入邊有喎。咁魏希咧應該就係阿貴子禮咧嘅阿哥。咁佢意思即係話咧，你細佬啊，中意舉債遊玩啊。冇原因就衝一啲危難，你唔禁止佢嘅，點解啊？咁即係話其實客人咧呢一句應該係偏負面㗎咯喎，因為佢係話緊阿魏希啊嘛。咁話緊呢一個意思，即係佢嘅意思就係話我呢個客人咧應該係乜嘢我，而呢個乜嘢我咧，佢應該係一個説話嘅意思，係負面嘅，係動詞嚟嘅。咁呢一個比較恰當嘅選擇就應該係責備啦，或者質問咯。咁有同學咧呢度會寫批評㗎。咁批評咧其實唔夠準確，點解咧？因為最尾係何也啊嘛，即係其實佢係反問過你身為佢阿哥，你見到佢咁樣，你都唔去話佢嘅，點解啊？咁其實佢唔係批評啊，佢係比較質問嘅語氣嚟㗎，所以呢度寫翻質問會比較準確。咁希望通過呢5條嘅題目，希望令大家知道幾樣嘢啦。第一就係做文言語譯嘅時候，我哋一啲嘅步驟啦。第二就係希望大家咧都睇多一啲嘅成語啦。呢啲成語其實就係我哋係識文言文字詞嘅一個基礎。咁希望大家掌握到呢一啲嘅技巧，咁就可以更好咁應付咁 DSE。